但係照舊都係要鹹嘅。喂，差唔多，係咪啊？你繼續薄收，以收薄嘅。會咧，都近啦，都近。睇下有，係唔到爪嘅。上咗嚟先，係咪好啲？要兜囉柚啊！有冇進展啊？咁樣叫，好似冇頭先爭。你啱啱嗰盒薄嘅易收咗幾多？而家呢個都係照薄啦，係咪？係啊，照薄啊。咁樣。有冇得撩咧？好似有機會。冇啊，撩唔到。幾好幾好幾好，可能夾後面呢度出嚟。嘅後面係啊，15、都冇得撩㗎啦，撩晒。冇得撩啦，10、喂， 9、唔係喎。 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可能呢隻仲易啲。都未夾到100蚊，都 OK。呢個頭可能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哦，呢隻出先，唔係佢阻住，係咪咁？冇料先。7、6、我真係打到佢。 4、3、2收1。係咪㗎？會唔會太多？太多。OK，唔得，係咪咁樣 OK 啊 OK，差唔多啦，一下。睇下你點選擇。點啊？我應該點揀啊？嘅後面有咩揀？嘅後面，但係如果唔得，佢就會成隻跌落去㗎咯。咁你薄夾啦，又係易收。6、5、4、3。薄夾啦，薄夾我有信心。佢呢個爪反應都幾好。喂，會唔會夾多咗？喂，點啊？好，拎線。你停一停先去夾。